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，我係 Youyip 今日咧又喺呢一個大家唔中意嘅閣樓度拍攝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呢排我病咗啦，跟住啱啱病好咧，天氣咧就變差啦，日日都落雨。咁為咗唔好大家冇片睇咧，所以咧我都逼不得已要翻嚟我嘅工作室打燈拍攝。咁希望大家唔好太介意啦。嗱，今日咧想同大家講啲咩咧？其實咧大家都知道我之前係一個化妝師啦，咁而家全職做 content creator 啦。其實無論喺做化妝嘅時候或者而家都好啦，我都會買啦，或者收到好多品牌 send 俾我嘅化妝品啊、護膚品啊咁樣。喺收到咁多 product 嘅情況下咧，其實真係好難會將一支原支嘅 product 咧完全用得晒嘅。一啲我真係平時用得晒，甚至乎用完之後咧會不停回購嘅產品，咁咪真係其實好值得拍片介紹俾大家咯。於是乎咧就由今日呢一集嘅空評特集啦。我咧其實就好少拍呢一類型嘅 topics，因為咧唔係好中意咧儲一啲垃圾放喺屋企啊。但係為咗拍呢集咧，我特登都儲咗一排，將一啲咧我用完之後又會回購嘅產品咧放喺呢集介紹俾大家。所以如果有興趣就記住唔好錯過啦。好，第一樣想講嘅咧，其實就係我10幾年前開始做化妝咧，已經會用嘅一個 product，就係化妝之前嘅打底啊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一支法國嘅 Amberless 呢一個牌子？佢個名咧叫做全能奇蹟保濕霜。咁我手上咧只不過係隨便攞咗幾支咧，我喺 studio 度用完嘅空瓶啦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用嘅量咧係比呢個更加大㗎，真係咧1個月都唔夠咧就用完一支嘅。如果有嚟上過個人化妝班嘅朋友仔咧，都知道我幾中意用呢一支咧嚟做妝前打底㗎啦。品牌介紹咧，佢就係一個6合1嘅多用途保濕霜，可以做一個普通嘅 moisturizer 啦，又或者化妝之前用嚟做底霜啦，可以厚敷落嚟做保濕面膜、body lotion 啦，甚至乎咧做剃鬚膏 after shave 都可以嘅，係一支非常之多用途嘅 cream 啦。咁我中意佢嘅位咧係咩咧？就係其實佢係一支好保濕嘅 cream 咯，但係佢入邊咧完全冇一啲咧好複雜嘅保養功能嘅，即係例如咩維他命 A 啊、維他命 E 啊呢啲全部冇嘅。佢嘅成分咧其實入邊得乳木果油啦、蘆薈同埋蜂蠟嘅啫，咁都係一啲好保濕嘅成分。於是乎咁單純嘅成分咧，就令到其實大部分嘅皮膚咧都可以用嘅，中性啦、乾性啦、混合性啦，甚至乎敏感肌啦。就算之前我有濕疹嘅客人咧，我幫佢厚敷呢個抹走佢咧，同樣都係好貼妝嘅。其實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，你哋成日都話個底妝唔貼，咩叫唔貼咧？其實就係塊面有太多 texture 啊，個 texture 好多時候咧都係嚟自於乾到甩皮啦，或者咧本身皮膚面頭嘅角質層已經太厚，成日冇做清潔，冇定時清除老化角質，令到佢厚到咧佢個 texture 咧唔適合黐住啲化妝品。呢一支保濕霜咧就可以好快地幫你咧將個角質層咧軟化啦，令到之後你後續上嘅化妝品咧更加好地黐喺你嘅皮膚上邊。相信有嚟上過我個人化妝班嘅同學仔咧，感受過呢一個打底方法咧，都會發覺咧用佢之後嚟上粉底液啦、化妝啦，都係更加持久同埋冇咁需要補妝嘅。嗱，呢個真係完全冇幫佢賣廣告，我真係自費咧買咗無數咁多支。其實咧以前咧佢未有一個正式代理嘅時候，喺莎莎啊、卓越嗰啲賣咧係講緊99蚊一支嘅啫，而家咧係講緊賣緊200蚊以上嘅，咁就貴咗好多啦。如果你都有興趣同埋有妝前化妝唔貼嘅問題咧，我建議大家可以試下呢一支。第二樣咧，我想介紹嘅 product 咧就係我之前其實啲片入邊都有講過，就係我非常之中意用嘅呢個日本品牌 BeFaster 嘅眼唇卸妝液。佢咧真係一支好平啦、好抵，同埋卸得超級乾淨。自從用咗佢之後咧，我就冇再買過第二個牌子嘅眼唇卸妝液。我諗我起碼用咗10幾支以上。咁點解佢卸得咁乾淨呢？原來咧佢係有一個雙層嘅卸妝配方啦，含有 micellar 嘅潔淨因子啦，同埋有一個咧叫做 emollient 嘅油溶成分啦，令到我哋咧只要直接揾一個棉花喺個眼上面厚敷咧，唔需要搓，輕敷一敷就可以洗走一啲咧有防水成分嘅 mascara 啦或者 eyeliner 嘅。最重要係咩？佢完全冇油感，絕對唔會醃眼。相信大家都有試過用一啲眼唇卸妝液咧入咗隻眼咧，搞到隻眼又澀啦又 burn 啦，令到隻眼咧紅晒。用呢一支咧絕對冇呢個問題。同埋咧，我見佢嘅品牌介紹咧，佢係冇香料啦、冇添加色素、冇防腐劑同埋低刺激嘅，定價50幾蚊，特價可以做到38蚊嘅 product 嚟講咧，我對佢真係完全冇投訴。如果你都中意化眼妝，同埋好似我咁樣咧，隻眼係比較敏感，而又未用過
過 Bethesda 呢一支眼唇卸妝液咧，真係一定要入手試下。跟住第三樣要介紹嘅咧，又係講到口都浸埋。可能成日睇我片嘅朋友仔咧都知道，我係咧好中意用 Gino 呢一支粉紅色嘅洗面奶咧，作為一個簡單嘅日常卸妝啦，同埋清潔洗面用嘅。點解我咁中意佢咧？就係因為呢一個洗面奶咧，其實佢可以落到一啲輕微嘅化妝，或者係我哋平時搽嘅防曬啦，可以做到咧護膚同埋潔膚二合一嘅。佢入邊嘅成分咧係有乳木果油啦，同埋無花果萃取嘅。咁呢兩樣咧都係可以做到滋潤啦，同埋保濕鎖水。所以如果有用過呢一支洗面奶嘅朋友仔都知道，洗完之後塊面咧係一啲乾燥同埋刺激嘅感覺都冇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呢一支洗面奶係有分粉藍色同埋粉紅色啦。粉藍色嗰支咧，其實就 for 一啲中性啊或者容易出油嘅朋友仔。粉紅色咧就 for 乾性。我自己就中意用粉紅色多啲嘅，無論夏天冬天我都係用粉紅色噶啦。但係如果你係皮膚偏油嘅話咧，夏天中意乾爽啲嘅感覺就可以試下粉藍色。我自己嘅做法咧就係我會洗兩次嘅。第一次咧就乾手乾面，落2噴左右啦，落塊面輕輕按摩，就將一啲表面嘅污垢啦或者輕微嘅化妝咧推咗出嚟先，跟住再用一張 tissue 抹走佢。第二次用1噴嘅份量全面搽勻之後咧，隻手就可以濕水，跟住咧加少少水去乳化，跟住洗乾淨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都揾緊一支 CP 值高又有輕微卸妝功能，而你又未試過呢一支洗面奶嘅話咧，絕對要試下。同埋咧，其實我想講好多朋友仔都中意洗面係要起泡啦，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已經係30幾40幾歲嘅皮膚咧，我建議咧唔好經常用有起泡成分嘅產品會好啲，因為始終起泡咧都係容易過分地抽乾你表面嘅水分㗎啦。大家如果有興趣，不妨試下呢一支。好啦，跟住第4支要講嘅咧，都算係一個清潔產品，因為其實咧，我覺得要皮膚靚咧，做好清潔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一支係 The Ordinary 嘅 AHA 30% 同埋 BHA 嘅5% solution， 佢係一支 peeling solution。呢一支同我之前成日介紹 Gino 嗰支 peeling 有啲咩唔同咧？呢一支絕對係非常之猛烈、強烈進擊你嘅皮膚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容易敏感嘅朋友仔或者超乾肌咧，就唔好諗啦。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係夏天容易出油或者塊面咧好多油脂粒、好多暗粒嘅問題，呢一支一定要試下。如果你唔係屬於一啲好敏感嘅皮膚咧，1個禮拜用佢一次，洗完面之後厚敷。呢一支 AHA 30% 咧，其實係比我平時介紹嗰啲可能8% 啊、5% 啊係濃好多嘅，所以佢1個禮拜只可以用一次。但係你洗完面之後，乾手乾面搽佢，敷5分鐘，跟住洗咗佢，你會感受到你塊面前所未有地滑過剝咗殼嘅雞蛋咁樣。咁點解呢？因為 AHA 同埋 BHA 咧都係非常之強勁嘅，可以去除腦廢角質同埋控制油脂分泌嘅成分啦。佢真係一個咧夏天清潔皮膚好好嘅工具，可以幫你疏通毛孔啦，同埋抑制咧油脂過分嘅分泌嘅。咁但係邊一啲人唔適合用呢？就係真係敏感肌啦，有玫瑰痤瘡啊，有濕疹啊，或者咧係好乾嘅皮膚。因為呢一支咧每一次用咧都係會有一種好吉面嘅感覺。咁呢個係正常嘅，呢個係果酸喺塊面度正常嘅反應。但係如果你屬於我頭先講嗰啲膚質咧，就唔適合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呢一支80幾蚊嘅 peeling solution 咧，絕對值得大家入手試一試。好，跟住落嚟要介紹呢個咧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呢條祖師萬 A 嘅片？咁唔知睇咗嘅朋友仔又有冇跟我嘅建議去進行祖師萬 A 咧？嗱，我自己咧除咗懷孕嗰一年冇用維他命 A 之外咧，都做咗祖師萬 A 好幾年噶啦。咁喺我用過咁多種唔同嘅維他命 A 入邊咧，我自己覺得最好用、最有效、最有感覺、最明顯睇到效果嘅，一定係呢一個英國品牌 Medik8 Crystal Retinol 咧。我當時咧係由1開始，咁我已經循序漸進地而家用到咧6號噶啦。點解我話佢咁好咧？因為其實佢唔係普通嘅 retinol， 佢係 retinol， 即係咧視黃醇，咁係新一代嘅維他命 A 啦。比起普通嘅 retinol 咧，功效係強勁10倍，滲透更加快，對於抗衰老同埋維持皮膚健康咧非常之有效。如果大家之前用過其他牌子嘅 retinol， 覺得冇乜料到、冇乜反應嘅話咧，強烈建議大家試下呢一支英國品牌，因為佢哋咧係專門做 retinol 起家嘅，所以呢一個牌子嘅 retinol 咧，我真係用完之後
後咧，覺得好明顯有分別。之前介紹過仲有眼部嘅產品啦，好多網友咧都 feedback 話用完之後咧，真係見到啲細紋表情紋咧有明顯減少咗嘅。同埋我好中意佢好貼心地咧，其實佢分咗6個 level 啦。咁由最敏感嘅話，可以由 number 1開始，慢慢到你皮膚適應咗咧，就可以向上加。咁我而家用緊 number 6咧，就係佢中階嘅 level 啦。然之後咧，仲有10同埋20可以俾我慢慢升上去嘅。佢唯一嘅唔好處咧，就係香港冇一個直接嘅代理商啦，咁就要喺佢嘅官網買翻嚟嘅。咁咧，我記得佢好似咧，無論買滿幾多錢都會有運費嘅。如果大家唔介意呢一點咧，我就覺得真係好值得一試。如果你住喺英國嘅話咧，就好方便啦，應該直接咧喺好多唔同鋪頭都有得買。講完祖師瑪呢之後咧，另外一個大家知道我好注重嘅點咧，就係眼底嘅護膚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眼紋啦同埋眼 cream 嘅呢2條片啦？如果講話我咁多年嚟用過咁多嘅眼部產品咧，其實我覺得最重要咧，除咗 eye cream 之外咧，一定係 eye mask。好多人咧都忽略咗嘅。咁喺有咁多種唔同嘅 eye mask 俾我試，或者我自己買過嘅時候咧，究竟邊一個係我持續可以用晒嘅咧？答案就係呢一啱 L'Occitane 嘅活細胞美化眼膜啊！佢之所以咁犀利嘅原因咧，就係佢有一個外號叫做10分鐘奇蹟眼膜。講真，我真係大話試過咁多種唔同嘅 eye mask 啦，就咁一片黐嗰啲又有，要加 product 上去嘅又有。用完咁多隻之後咧，我覺得佢係最方便用啦，同埋真係最有感覺，撫平到眼周嘅細紋啦，同埋咧敷完之後抹咗佢咧，望落去即刻冇咁攰，皮膚咧好似 firm 咗。個原因咧就因為佢入邊加入咗 CMH 細胞新生複合物，咁咧係一個保濕嘅功能，無論佢薄搽或者厚敷咧都 OK 嘅。我自己通常咧就會洗完面敷 mask 嘅時候咧，口搽眼底10分鐘之後咧，用一個濕咗水嘅棉花輕輕抹走佢。其實真係敷一次咧，已經見到效果㗎啦。我特別着重嘅咧就係眼底呢一條紋嘅位置，同埋咧眼尾呢一個 corner 位，因為好多人咧都喺呢一個位咧會有眼尾紋嘅。咁呢一個位咧又係重點，呢2個位可以厚敷，其他位置咧薄薄地就可以啦。雖然佢嘅單價咧係要1990蚊，就有啲貴，但係你唔好睇小佢細啱30ml啊。其實薄薄地敷一層嘅話，佢真係可以用到好耐。我厚敷嘅話咧，都至少可以用到3個月左右㗎。跟住咧想介紹一支 mask 咧，係我最近大愛。雖然我唔係話開始用咗佢好耐啦，大概咧用咗2個月左右，但係我真係覺得哇，相逢恨晚啊！因為大家都知道我舊年年尾生咗小朋友啦，跟住真係呢幾個月都冇好好地瞓過一覺啦。咁一唔夠瞓咧，個人自然就好攰啦，好暗啞。大家都好似我呢個年紀嘅話咧，都會 feel 到個人只要一休息得唔好咧，就好容易面黃啊，啲角質層咧又好容易好厚。呢一支 Gino 嘅 Anti-Fatigue Mask 咧，我一用咧就愛上，短短15分鐘已經做到去黃啦、去疲倦啦，同埋淡斑。我自己覺得咧，佢係一個好舒服、好似 cream 咁樣嘅 mask 啦。敷緊嘅時候咧，係完全冇厚重嘅感覺，完全唔辛苦。佢入邊咧有微果酸複合物可以去除老廢角質同埋一啲淺層嘅色素啦。之後仲有水分複合物可以幫助咧皮膚深層咁樣鎖住一啲水分嘅。呢個 mask 咧，我真係覺得好啱日常，諗唔到用乜嘢，又唔想敷 paper mask 嘅時候咧，用呢一支咧就啱晒啦。我自從2個月前收到佢試用之後咧，就基本上晚晚都會敷佢，或者有陣時候朝頭早出門口之前覺得個樣需要急救咧，敷完佢之後真係覺得個樣精神好多，完全係好似佢個名咁樣係 anti-fatigue。呢一支咧亦都適合一啲有淺層斑啊，或者可能有暗瘡印成日去唔到嘅朋友仔咧，都可以試下佢㗎。頭先嗰支 mask 咧就係用咗唔係好耐嘅新品啦，跟住落嚟呢2支咧就係我都用咗好幾年嘅真心好中意嘅產品。第一支想講嘅咧就係網上都好多人介紹㗎啦，就係呢支 La Mer 嘅 The Concentrate。佢公認咧係一個爛面救星啦，或者真係神級嘅修復精華。其實我記得咧，我之前都拍過一條精華片咧，喺度講話我後生嘅時候接觸到佢咧，係未感受到佢嘅好處啊，唔知佢有咩咁勁。直到呢幾年咧，年紀開始大啦，跟住真係皮膚開始有陣時候會唔穩定啊，突然之間咧好似好紅啊、好痕啊，或者好乾燥啊，一用佢我就覺得哇，原來呢個以前我嫌佢略嫌厚重，有啲好似 gel 定唔知 wax 嘅感覺咧，原來係咁舒服㗎。當你皮膚唔聽話、泛紅敏感嘅時候，一用佢，第2日咧即刻舒緩同埋穩定咗好多。特別係咧有陣時候我做完一啲醫美療程啦，我就唔夠
夠膽用一啲好複雜嘅嘢，我就淨係會用佢。大家都知道佢嘅 Miracle Broth 係出咗名有強大嘅修復能力，主要咧係可以鞏固啦、修復啦同埋舒緩皮膚屏障嘅問題，減退一啲咧刺激嘅問題，令到皮膚咧變翻穩定。呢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喺你皮膚冇乜問題嘅時候咧，好難感受到佢嘅好處嘅。於是咧我就淨係攞佢嚟急救，因為好似呢一支50ml 嘅對 concentrate 咧係差唔多要5000蚊，好貴。所以平時咧如果皮膚好嘅狀態咧，我就絕對唔會用佢。咁咧而家咧都用到尾聲啦，因為佢係一個刮棒咁樣啦，去到最底呢個少少咧，其實已經刮唔到出嚟噶啦。我都未捨得抌佢啊，因為我聽講咧，原來去 counter 咧，佢哋嘅 BA 姐姐咧會幫你將佢入邊剩翻嘅精華刮翻出嚟俾你用嘅。好啦，最後呢個要介紹嘅咧就係應該係今日最貴嘅產品，大家千祈唔好打我，因為咧佢賣到咁貴咧係真係有佢嘅好處嘅。首先俾大家睇下我係用到幾咁之一滴都冇咧，係咪好似冇嘢發生過，好似個吉樽咁樣？因為呢一個 Clé de Peau 嘅 Le Crème 真係好貴，呢一啱50ml 嘅 Le Crème 係講緊6000蚊，梗係要用到一滴都冇啦，係咪？其實咧今年都同佢拍過一條合作片啦，但係其實咧喺我好多條講 Clé de Peau 嘅片嘅時候咧，都提過話 Le Crème 咧係佢哋品牌入邊嘅旗艦產品啦，咁真係一個好 effective for 你夜間修復皮膚嘅 cream。佢入邊咧係一個高濃度嘅智慧亮肌精華，可以提升肌膚嘅自我修復同埋防禦能力啦。跟住仲有一個再生嘅酵母精華啦，可以加強細胞嘅再生。另外咧，亦都有視黃醇嘅複合物。其實咧講嗰啲成分咧都係冇乜意思嘅。我自己用上面嗰個感覺咧，我自己係最真實嘅。逢親我皮膚太乾、好攰、好唔舒服，只要我嗰一晚一用佢，第二日朝頭早咧即刻皮膚變翻好軟熟啦、好飽滿啦、好有光澤感啦，就係好健康、好似充滿生命力嘅感覺。所以咧佢叫做一夜傳奇咧係好合理嘅。呢個 cream 無論幾貴都好啦，我都要忍痛咧係回購嘅。咁而家咧用緊呢一啱咧係第3啱，我真係好中意。如果你都好似我咁樣咧係一個輕熟肌啦，或者你係好乾啦、缺水啦、沙漠肌啦，你真係好值得試下呢個 cream。但係如果你話啊我好油㗎，我係混合性偏油到不得了，或者係大油肌，咁你就仲未需要住。但係如果你係熟齡肌咧，好多細紋啊、好乾燥啊、鎖水能力好差嘅話咧，呢個 cream 就一定幫到你啦。好啦，好快咁樣介紹咗幾款咧，我真係好中意成日空瓶同埋會不停回購嘅產品啦。咁希望幫到大家啦。我知道大家都好中意睇護膚方面嘅產品嘅。咁如果大家睇完之後中意嘅話咧，就希望可以俾個心心或者留言俾我啦。YouTube 嘅演算法咧競爭真係好大啊！佢覺得咧，如果你哋睇完之後咧唔留言或者唔撳 like 嘅話咧，就代表呢一條唔係一條好 quality 嘅片，就唔會推俾更加多人睇啦。如果大家咧都中意我嘅 content 嘅話咧，就希望可以幫手 like 同埋 comment， 最好咧就可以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仔睇。咁我哋下個禮拜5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